Hello，我係阿松療癒式嘅畫畫導師阿松。今日呢段影片呢，會同大家講下日本和諧粉彩嘅準指班同埋正指班究竟係有啲咩分別嘅。咁咧，如果你係對日本和諧粉彩咧有興趣嘅話咧，又唔 sure 要唔要報讀，即係究竟報讀正指定準指嘅課程嘅話咧，就可以繼續聽落去啦。好啦，咁咧呢兩個嘅課程咧，其實都係一個嘅國際認可嘅證書課程啦。第一，咁但係佢哋都有一啲唔同嘅地方。咁我就簡單講，就會有4個唔同嘅地方。第一，嗰個教案嘅數目係唔同嘅，準指班係得單一嘅教案，然後正指班咧，細谷先生都繼續係研發緊一啲新嘅課程，所以咧係會有好多唔同嘅教案，例如會有教案 A 啦、教案 P 啦，呢兩個都係我上過嘅正指嘅課堂啦。咁如果你係譬如淨係上咗教案 A，咁你未來教正指班嘅時候咧，你都淨係可以教呢一個正指班，唔係教案 A 嘅畫作咁樣。咁其他嘅教案，例如教案 B 嘅話咧，咁我就唔可以教啦，因為我係未學過教案 B 嘅嗰4幅畫作咁樣嘅。係啦，第一個唔同嘅位就喺呢度啦。第二個唔同嘅點咧，就係準指班係要畫18至20幅嘅指定畫作嘅，而正指班咧係就住你揀嘅教案咧係會有4幅畫咧需要大家係完成嘅。好，第3點就係咧準指班同埋正指班需要嘅學習時間咧係會好唔同嘅。準指班嘅時間咧就一般嘅學生係需要2至3日去完成啱啱講嘅18至20幅嘅指定畫作啦。咁我嘅課堂咧，我會有更加多嘅要求嘅。咁所以呢一個就下一個嘅影片可以再同大家去講啦。好啦，而正指班咧，佢只需要完成4幅畫，需時咧就係一個 whole day 啦，你當係啦。咁所以咧，你諗下喎，一日入邊淨係畫到4幅畫嘅話，咁可想而知嗰4幅畫咧都有一定嘅難度咁樣嘅。好，咁去到第幾點啊？去到第1、2、3，應該第4點啦。去到第4點咧，就係準指班係需要做功課嘅。係啦，咁做咩功課咧？首先你要畫3幅指定嘅主題嘅畫作啦，咁咧，然後咧就會有一份嘅 short question 俾大家去做嘅，係啦，咁入邊係會有9個短嘅問題啦，係啦，要大家去完成嘅。咁然後咧，正指班就唔需要去做功課嘅，你只需要喺課堂入邊畫晒嗰4幅畫咧，咁就可以等日本嗰邊再去寄證書俾你咁樣啦。咁咧就係啦，以上就係日本和諧粉彩嘅準指班同埋正指班唔同嘅點啦。如果你係想知道更加清晰啲，就係準指班同正指班同埋我嘅創作嘅畫班咧有啲咩唔同嘅話咧，咁就可以隨時 IG DM 阿松或者 WhatsApp 我都得，係啦。咁今日分享講到呢度，咁我哋下段影片再見，拜拜。